咦，你好啊，Happy 哥。你好，Happy 仔，你知道我揸住呢個係咩嘢嗎？好似係一個耳筒喎。哇，你犀利！我都早知道你犀利啦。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 Happy 哥。呢一期呢，我想問下你，Happy 仔，聽講你上次呢，阿 B 姐啊、高進啊，同埋阿大導演阿李力持啊，係嗰個大屏幕都係叫你去影嘅喎，係咪有呢回事啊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多謝大家支持啊。咁就真係要俾你點個讚你啦！你真係 very good 啊！咁我都俾你影到，我都 happy 嘅啦。係啊，一定啊，冇錯 OK，啦。喺呢度呢，我要同大家講一聲，多謝大家嘅多多支持。跟住呢，而家香港好似落嚟嗰啲朋友們呢，聽講嗰啲長者啊，好似話坐地鐵啊，同埋嗰啲八達通，佢話用唔到嘅啦。好似嗰啲政策好似改咗啦，你可以攞嗰啲身份證、培養證俾佢一啲就搞掂啦。所以呢啲呢，就係一個好多人問題。係好多人都唔知嘅。我哋可以同你呢啲長者互動一下，你哋落嚟可以注意呢個問題，就係咁樣咯。OK，我哋落嚟呢，就介紹埋呢個。呢個係咩耳機？我而家拆個衫嚟出嚟先。呢個呢，就係關於一個打電話超級清晰嘅，佢可以咁樣掛喺呢度，跟住呢，呢度一拍一個掣，拍一個掣佢就即刻你睇就有紅藍紅藍開嘅啦。最緊要係咩呢？ Type C 充電口，清晰到呢，唔係通話嘅清晰度咧，超清嘅。呢個嘢咧真係掂啊！你好多嗰啲開車族啊，跟住仲有要通電話，呢個極力推薦。就係有兩個色喺呢度，兩個顏色，白色同埋黑色，冇錯，白色同埋黑色。咁既然你講得話咁清晰嘅咧，我哋都要做個超級靚價，係幾多錢咧？55蚊就得啦。55蚊啊，非常之 happy 啊！非常之 happy 啦，唔使100，唔使80，冇錯 ，happy 就啱咪啦。跟住只需要55。我又再介紹一個充電寶啦。上一期有介紹過。咁多充電寶。呢個有白色、有粉紅色、有藍色。佢呢啲咧，我哋擺喺呢度，嗰啲做得好靚嘅，你睇，咩色都有嘅。最主要呢啲有冇 QR code 啊？Happy 哥。嚟啦，俾你咁樣照一照啦。俾大家睇下。呢啲咧，我要大聲講噶啦。呢啲咧就可以做皇帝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登基做皇帝就有需要 QR code 啦。OK。呢個聽起嚟都唔錯啊，人人都可以做皇帝。做皇帝冇錯，冇得輸，所以一定要買有心思 QR code。我哋咁樣咧，呢個機咧，到時落來，你見到阿 Happy 嗰個頻道咧，你就100蚊可以買走。100蚊，3個顏色，超抵噶啦。係。跟住仲有一個，我哋賣得超火爆啊！嗰個好似個相機啊，相機運動嗰個充電寶，佢一樣，佢都有附帶呢啲 QR code 嘅。用微信一掃，佢嗰啲證書就出嚟啦。有重版嘅信息，樣樣齊全嘅。不如我哋掃下俾你睇下啦。現場俾大家睇下。現場俾你睇下，我而家攞開，打開個微信，你睇一啲拉近少少，啲嘅一聲，你睇咁樣拉上去。呢啲咧心思證書文件查睇，你等下先啊。你睇即刻就出嚟啦，好清晰嘅，好清晰嘅，可以 keep 圖嘅。冇問題。OK。咁既然我哋呢啲咧就話咁靚嘅廠品，我哋都唔需要話賣得幾貴。你影落嚟，我哋有2個包裝，有2個顏色。講講啊，我攞起嚟啊。米色、米白色同埋紫色。
人多顏色。就兩色可以選擇。啊，我哋一樣，你玩 Happy 哥，睇下高進頻道落嚟都好，我哋一定大力支持，100蚊，係100蚊可以健康快樂㗎，就咁樣。 OK 好。跟住呢度咧，又有一個好多之前買咗呢款啊，有啲話冇 QR code，而家我哋亦都有 QR code 做出嚟啦。而家全部都升級咗啦，係，你同埋睇， QR code，全部一樣啊，證書用有埋。一掃就得㗎啦。無線充原裝手錶，蘋果手錶，跟住嗰個蘋果嗰個耳筒，佢全部都得嘅。個包裝咧都非常之靚，呢度有兩色選擇，黑灰色同埋嗰個白色。係我哋呢個咧，一個襟污咗，一個靚啲咯。冇錯，就個人選擇。我哋做到健康快樂㗎。係幾多呢？82蚊就得啦。哦，冇聽錯，82蚊哦。一夜夫妻82蚊。OK 好啦。OK， 跟住咧，好多嗰啲朋友話有冇2萬啊15000夠用啊？ 2萬佢嗰啲都可以登記啊嘛。係啊。所以咧，我嗰啲 fans 揾 Happy 哥有話有冇2萬，我就揾重價做咗一個2萬出嚟。就喺呢度，呢個就係2萬啦。2萬咧，佢個係咁樣，跟住你慢慢我轉落來，有一個 C 位同埋 USB， 跟住咧佢後邊一樣有個 QR code 同埋拉挺線同埋嗰啲 Type C 線。呢個咧2萬，佢仲有個前邊有個 display， 你睇我撳一下，佢就有個顯示屏出嚟。顯示剩低個幾幾多多個個電量係咯，所以呢個咧佢係全協議嘅，出又得入又得。我哋做嘅特價咧超級 happy。使唔使200蚊啊？正常價要299嘅啦。咁你見到啊 Happy 哥落來咧，跟住你又有睇到啊高進頻道落來咧，我哋俾個超級 happy 價168蚊168。OK 好，超級 fans 價，冇錯，超抵啊！2萬毫啊！啱啦，所以咧我哋好多款式都有啊，賣得最好係邊度咧？影落嚟。而家呢啲你睇，叫下 call 5000毫安，5000毫安，1萬啊！我而家同你3個色同埋攞起來，你睇，同埋5000，佢相差佢薄度有幾多咧？OK， 跟住咧，你可以睇啊，5000正常價係賣幾錢？市場價係199蚊。199蚊，跟住咧呢個品牌大家認住啊！呢個牌子，佢可以充嗰啲蘋果原裝手錶，跟住你可以當支架。我哋呢個耳筒都可以。係啊，就原價199，你到時落來健康快樂價138蚊。冇聽錯，138蚊。138，跟住咧，本來呢部1萬嚟咧都係3個色。一樣都係啲我哋同個品牌啊嘛，就功能一樣，就多咗1倍嘅容量。佢原價係299，咁我哋到時你落來咧，其實工廠佢叫我哋要賣188蚊啊，咁我哋冇問題啊，你支持 Happy 哥 ，Happy 哥一定照有 Happy 價啦。冇錯，158蚊你就落嚟買。好，因為呢款咧佢係非常之特別啊，點解咧？你咁樣我吸上去，吸完之後咧，你睇佢即刻就有個雙燈窗，無線窗，跟住咧我而家打開個設置，通用光熱本機拉上來，佢有個外接電池，你撳入來，呢啲你睇，全部都可以睇到新廠企業 number 型號係 A2384。固件版本2.0、2C.0， 呢啲有佢最主要嗰啲電池嚟拎嘢，跟住又有嗰啲食磨器，又可以咁樣吸住。最緊要係個重點咧，就一用，你睇下，掃一下，嗰啲證書就有出嚟啦。最主要係安全同埋上得到飛機。冇錯。要做皇帝，你就買可以登機嘅充電寶。OK， 一定得啦。帶有2維碼，跟住咧，
咁你介紹咗咁多充電寶，卡拉 OK 呢個都係全宇宙最 mini 嘅，你行翻後少少，你睇。呢我度同你開翻個 Amber Lighting 嘅，你阿高進最中意嘅 Amber Lighting 氣氛燈，你睇，我等我睇下呢度，我不如咁樣啦，同我呢個都開埋啦。邊個最中意啊？講多一次。高進最中意 Amber Lighting 嘅。 OK。呢度。跟住咧，我呢度一開，咪你嘅咪。Hello，高進，第二次初戀，我俾咗你啦 ，I love you，Do you love me？係咪好好聲啊？我唔中意男聲啊。好好聲啊！呢個真係好好聲，所以咧，你到時落來攞錢，你要灰色又得，要黑色又得。個顏色。係，我哋原價係做199，咁你到時落來支持 Happy 哥，我哋一定有健康快樂價啦。又係一個你諗得到啊！大家都眾所周知啊，一夜夫妻120蚊，120蚊啫，超大哦，120蚊呢個價錢。超大，你講到重點係咪？跟 Hello， 買完卡拉 OK 之後咧，咁有啲人佢仲要買嗰啲聽嘅，你睇我呢一部咧個款式靚唔靚？超級靚嘅呢個價錢。超級靚！你唔單單靚，我哋個 bass 音質都特別之靚。我俾你聽下咯，好音質一定要。俾你享受啊，試下咯。你到時你落來，我哋原價係688蚊，係特價啦。跟住咧，你睇咗 Happy 哥一落來咧，我一部機我就俾你450蚊就得啦。如果你買咗2部咧，再 Happy 就800蚊一對。我而家俾你聽下音質啦，聽好啊！係咪好靚啊？一定啦，聲音超級靚啊！所以減埋價錢，減埋價錢超級靚啊！我哋呢度咧，你睇，仲有賣得最好啊，有個 CD 機，最好 CD 機係最火爆嘅啦！而家全華強北。呢個款就係阿 Happy 哥，全部賣得最好、最火爆嘅啦。迷你復古經典。mini 復古，跟住又靚，你睇吸起來木製嘅，又有前邊2個喇叭，送奶一流啦。我哋呢部機咧原價係599蚊，跟住我哋到時你落來。我哋俾個健康快樂價，就300蚊得啦，300蚊。好。咁你睇下我哋呢後邊有咩功能啊？你睇，我哋有耳機位，輸出位，仲有嗰個音頻輸入 TF 卡，呢個充電 Type-C 固定插住又得，你掹開又得，插手指又可以。不如我哋嚟試下呢部機嘅後果啦。OK。你試一試啊，係一轉你聽啊，靚唔靚你自己講，所以呢啲你到時落來你試下啦，係咯，真係好靚嘅。像我哋跟住到咗呢度咧，有細部，有大部，大部咧嗰啲人屋企咧，你有時要騰翻個位出嚟俾阿 Happy 哥。你要度一度就可以擺落去啦，所以呢啲咧，我哋一部大部係賣緊1980蚊，你到時玩 Happy 哥咧，原價，我哋做到來咧就一定要着數嘅啦，質素一定有啊，價錢都要到位。我哋到時落來咧，我就買到來我就950蚊就得啦，950蚊係一隻。一對仲有冇平啲啊？如果你到時買一對咧，我就1800蚊就可以嘅啦，1800蚊就可以買到呢一對。譬如我哋呢度一個聲一個，聲音就真係好震撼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個 bass 夠大，
個震撼力真係好犀利。呢啲嗰啲玩抌機玩 HiFi 嗰啲就真係選擇咗呢啲都唔錯。呢個價錢超大啊！超大超 happy。落來咧，我就同你哋介紹一個鎮店之寶，就係、呢個咧。我同你講，我哋呢部係已經 WK Vlog 有3年免費會籍嘅啦。呢部機咧，佢嘅優點係咩咧？個低頻夠靈，跟住又可以咁樣 up 落去，兩支咪，跟住我哋又可以播到電視。我而家係用嗰個5G，你睇射落去，直接射到上邊上去。無線 HDMI 投射。係投射，就係呢部5G， 跟住就可以無線傳送嘅啦。我再同你哋，OK， 我同你再講多一聲，就係我哋呢部機咧，佢下邊尾有寫住呢個 R 叉，你到時 R 叉呢個就播到卡拉 OK 嘅。R 叉咧，冇錯，R 叉係播到嗰個電視啊，播到電視，跟住 T 叉咧就播卡拉 OK 嘅。大家冇插錯就 OK 嘅啦，就好似我哋咁樣啦。我而家攞出嚟俾你睇啊。跟住係一嚿係發射器，一嚿係接收。冇錯，你睇，你望住呢個下邊，我插喺 USB， 呢個就係 T 叉。T 叉咧就係插喺呢個卡拉 OK 嘅，大家明白係嘛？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插喺嗰個電視嗰度。我哋呢部咁靚咁好嘅廠品咧，就做個超級特價俾嗰啲兵士們啦。首先我要講嘅就係呢個5G 呢個健康快樂價220蚊 ，220。跟住呢個鎮店之寶咧，正常任何地方就係賣緊3580，咁我哋就做個 happy 價2700蚊，你就可以攞走，都唔使3000蚊喎。係啊，超抵啊啦！我哋仲有包郵送到聽日你仲香港屋企，冇錯，你可以落嚟試。跟住有啲話要輕便啲細個啊，我都有一個，更加多嘅選擇。我都有另外一個呢部咧。呢部嘅可以孭起嚟，我而家稱俾你睇。呢部就真係好舒服嘅，其實好多人估都估唔到嘅。我咁做到個屏幕咁大嘅嘢咧，佢都係做到4.95 kg。哇，都好輕啊！係啊，你送呢啲咧，你射落去，哇！呢個都要6.5 kg 啦，所以咧。呢種輕便係最啱啲咩地方咧？加拿大啊、英國啊、外國嗰啲啊，你翻來跟住擺喺行李箱拉翻去，直接可以手提上飛機都可以嘅，真係一流。所以呢個都係極力推薦啊！如果你地方夠大，就啱先選我嗰個可以擺喺屋企 WK Vlog嗰隻。嗰個聲音仲勁啲喎。勁，你睇呢個原價咧。3380 3380蚊喎。係啊，所以有時呢啲咧，你落來我一樣健康快樂價就做到2380。好多人而家成個行業用嘢材料啊、晶片啊、內存啊，用係升價。Happy 哥一樣對你哋感激不盡 ，Happy 價俾你哋。所以我多希望你哋大家大力支持。所以喺呢度感謝你哋，就到時係 YouTube 咧，你喺呢度你望過來 YouTube 搜尋個 Happy 哥，跟住呢個下邊呢個咧就係我最 friend 嘅高進，你可以呢個高進頻道，你都可以一齊訂閱。所以咧，我哋喺呢度咧係用心去做事嘅，希望大家
就大力支持。我都喺呢度多謝大家日日支持我，日日都睇我，所以到咗呢度咧，健康快樂一定係有俾你哋嘅。我哋希望我哋2026年馬年一齊行大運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